喂，老婆，你睇我幫你 set 啦。唔係你 set 翻咧25、28號係阿女補翻嗰兩堂啊。佢翻25、28號補到啊嘛，朝頭早。8月啊？係啊，原本我哋冇報噶嘛。25號，我朝頭早8點啫。聽唔到。10點半接完阿女再同你。係咯，因為佢話冇乜選擇。9點半。係。褪後少少，唔使咩啦，阿女而家做緊啊，唔好啊。都唔識蝦。係啊。哇！睇2唔到啊！係啊。9點半啊！係啊。如果唔得，你同佢講；唔得，你同佢講。得。